巴士站，有個1號 A 停咗喺前面。我係巴士上層最後一行，在座地幾靚嘅男女，不停咁錫嚟錫去。喺我面前，兩個眯埋眼，又嘴錫到落條頸，停咗幾秒，又不停咁錫。佢哋前面冇其他人，個巴士前排又得我一個人，佢哋有啲唔好意思，所以有啲特別開心。兩個巴士一路向前，有時佢哋行快啲會唔一陣，但去到單位又會貼返喺正前邊，好似我嘅巴士同佢哋嘅巴士喺零經度上。報好燒去朗豪坊睇戲，呢段路我已經行到好熟。燒賣、雪糕、靈異嘅人、恐怖片，舒服咗之後，我吸晒所有的你。突然間記翻起，喺我幾歲嘅時候，香港曾經有過1、2單交通意外，在巴士上層最前嘅乘客被撞死。自此之後，呢個位就俾啲大人